啊 X 卡，我叫做 X 卡，我欠咗你8年啦，8年都冇一套好嘅靚衫俾你着，今日終於幫你着咗件靚衫啦，梗係唔係呢件啦 ？OK 嗱，好啦，各位觀眾，咁啊一直以嚟喺5年以嚟咧，咁啊好多我嘅觀眾啦，咁啊都我拍好多片，好多介紹，由喺邊度買樓好啊，甚至乎喺邊度揼骨啊，邊度飛髮啊嚇，咁啊邊度買眼鏡啊嚇。咁其實咧，即係好多觀眾咯、粉絲咧，因為你知我博士咧好奄尖啊，同埋好挑剔噶嘛嚇，咁啊樣樣都要揀最好嘅啊，同埋咧我都好前衞嘅嚇，咁啊有啲靚嘢、潮流嘅嘢我都好中意，咁所以咧好多觀眾甚至最近嘅陳皮月餅都好受歡迎嚇，咁好開心。咁但係咧，自從咧開咗關啊，跟住去到咧港車北上之後咧，發覺就好多觀眾問我，真係好多啊，阿博士。你不嬲部車喺邊度維修㗎？你邊度噴油啊？喺邊度洗車啊？都問我啊！佢都好想咧，因為博士咧成日喺呢邊生活咧，好知道咧邊啲店好，邊啲唔掂好。咁我好啊！阿博士又介紹我幫襯開呢間，而且啱啱咧，我將我架愛車真係8年啦，我都冇乜點樣將佢翻新啊，將佢即係著翻件靚衫啊。咁今日我真係還晒債㗎啦！咁交託咗俾阿南哥 ，OK 南哥。嗱，呢個嘅車行老闆年青有為 ，OK， 南哥 OK， 哇，真係嗱，我今日啱啱到，因為之前咧就你同我做咗幾多日啊？好似3日啊4日啊？差唔多。因為我就飛雲南啦，飛雲南之前我擺低咗部車，將我仔啊交低咗，應該講將我二奶交低咗俾阿南哥，話你同我整靚佢嚇，咁啊今日咧就正式，不如我反正我嚟呢度收車攞車，不如就開埋鏡拍俾大家睇，不如我一齊幫我揭開。好啊，睇下換咗套咩衫先？好，哇，噔，哇，好靚仔啊！當然啦，嗱講明先嚇，嗱中港牌或者港車北上係不能換顏色㗎 ，OK， 不能換顏色嘅，咁所以但係咧我都揸入嚟咧，我就今次成架車重新黐翻個貼膜 ，OK， 黐翻個貼膜，咁咧呢個貼膜咧就係成架車身都黐晒㗎啦已經 ，OK 嚇，咁好，趁南哥喺度嗱，不如我哋兜一個圈先啦 ，OK 嚇，因為我啱啱好興奮啊，睇到我架靚車。即係呢個就黐咗一隻原車同色嘅啞光藍啊！啞光藍係啊，嗱，因為咧我哋不能轉色，所以咧你有所以各位車友咧，你有3個選擇嘅。一個咧你可以車翻一樣，譬如我係藍色，咪藍色；紅色咪紅色，車翻同樣嘅色嘅。同樣色係就冇問題。係啦，另外一個咧就係你可以黐透明嘅。OK， 即係如果你原本個車身本身都唔係話太多花痕，而只不過甚至乎啲新車啊，通常啲新車一出嚟嘅時候就我黐翻個。透明嘅隱形車衣咁樣，冇錯啦，冇錯，咁啊好似啲手機咁樣即落咗個手機套咁樣，即係再保護住你。因為咧嗱，我經驗所得真係嘅，我以前都有用嗰啲咩鍍膜鍍膜，咁但係咧我就發覺真係我覺得黐咧就會好啲，因為點解咧黐？譬如我真係花邊筆我就換邊筆啊嘛。透明仲有一隻係揀啞光喎，啞光嘅係啦，即係磨砂面嘅，即係啲手機膜咁樣磨砂面嚇，咁咧都有同樣嘅效果。咁即係我認為啊，因為嗱香港我哋梗係黐香港梗係黐3M 啊，龍膜啊嗰啲啦，咁啊嗰啲就入口貨啦，我叫做啦。咁但係我就真係咧，我做咗調查嘅，入到嚟內地咧，咁其實梗係黐翻啲內地頂級品牌啦。冇錯。咁咧就同埋咧嗱，而家即係時間唔同，即係等於大家入到嚟大灣區咧，你而家見咧成個中國咧都進步晒，所以甚至乎連呢啲即係啲黐膜呢啲咧，其實個質素都非常之高。咁我睇翻你嗰次有啲數據俾我睇過，就係而家其實內地嘅產品出嚟，絕對唔差得過外國嘅產品啊！咁所以咧我就愛國，所以咧我都係黐翻國內嘅品牌。我知個咩品牌啊 ？AX 啊，即係呢隻係咪？係就呢隻。嗱呢隻咧已經係喺呢度嘅頂級嘅嚟㗎。係冇錯，即係我哋係國內嘅一個龍頭品牌嚟㗎啦。冇錯。大部分嘅車主車友都係貼呢個品牌為主嘅。係啦。咁我香港多數聽開咩3M啊、龍膜嗰啲就美國啊或者日本啲地方嚟啦。咁我呢度我就用翻內地嘅品牌。咁大家可以睇到車型嘅效果，我係相當之滿意㗎。大家望都望到啊。OK。咁咧就幾多錢？現實啲，我而家就黐咗一隻咧，就係有顏色嘅，就金屬磨砂嘅嚇。幾多錢啊？呢隻膜咧就係官方價錢咧係7800㗎嘛，係7800蚊。嗱，大家如果喺香港有車國價咧 ，OK， 大家心裏有數啦 ，OK 嗱，其實嗱當然嚟到內地都有貴同平嘅牌子嘅 ，OK 嚇。如果最貴嘅
我諗都係香港1/2價錢。你如果甚至係揀啲更加平喺香港1/3價錢，你可以做到啦。咁所以咧，我既然架車多到嚟，我梗係做埋呢樣嘢啦。OK 嗱，咁黐顏色嘅就咁嘅價錢，如果黐透明嗰隻貴啲喎，因為香港都係貴啲嘅喎。係冇錯，幾多錢嚟？如果黐透明嘅？就要就係呢個牌子。就呢個牌子嘅話，就萬零蚊、2萬蚊唔到咯。係萬零2萬蚊。OK，磨砂都係啊，磨砂係平，磨砂平啲定貴啲？平啲咯。啊，羅巴平啲嘅，透明係最貴嘅。係透明，佢價錢有區間嘛，有厚啲嘅就貴啲。係厚度薄啲嘅咧就稍微平啲。睇你要求。係，但係磨砂車衣咧，佢就整體會比透明車衣貴多1000到2000蚊咁樣，因為佢材料比較貴啲啲就係。嗱，詳細個價錢當然啦，大家就係入到嚟架車去睇你架車大小啦。係。同埋你本身個車個質量，譬如你話成架車都花晒嘅，咁啊人工就多啲啦。你只係做黐呢啲，佢除咗黐之外，佢同你整翻靚架車，去整翻乾淨架車去噶嘛嚇。咁你可以揀好啊，無數個顏色啊。嗱，如果當然咧，如果你部車咧係可以申請轉色啊，又或者你部車係喺內地買咧，咁你就嗱，大家睇到後邊咧有幾部車，應該都係拍下，都係啲內地牌都見到都黐好多，佢哋好好生意㗎。我嗰次都係排隊攞旗嘅啫。OK 嚇，咁嗱下邊有個二維碼嘅，咁我呢個二維碼咧，大家掃入去，咁我哋每一位客戶因為為咗照顧周到咧，咁我哋都會開個群咧，就幫阿南老闆咧，我哋大家一齊。就係即係去話睇你架車咩需要服務啊，跟住咧阿南哥去報價俾大家嘅 OK 嚇，咁就所以大家要用下。如果大家對呢個服務，即係對呢個需有汽車維修服務嘅，下邊可以留言啦，又或者咧掃個二維碼，咁我馬上有人同你應對㗎嚇。我同南哥都會有服務員喺裏邊嘅，大家可以放心啊。我博士一係唔做嗰樣嘢，一做嗰樣嘢就做到周到不得了嚇，即係好似大家訂月餅一樣啊，一定令你滿意開心。價廉物美 ，OK 嚇。咁嗱呢個就係頂級品質。喂，我真係慳啲，因為有時咧坦白講，睇架車即係本身，譬如架車貴唔貴啊，揸咗幾耐啦。咁有啲喂，我架車都唔係好貴嘅啫，咁我又唔想嘥咁多錢去做到咁頂級牌子。喺內地牌子仲有咩你可以推介平價啲嘅？平價啲嘅咧就工廠嘅品牌咯，但係質量嘅話都唔會比呢啲一線品牌出線。就而家你手揸住嗰隻係嘛？而家我手上揸住呢隻。OK，film 啊 ，OK，係，都係好多顏色。咁平幾多度？譬如如果我黐呢隻係黐落我呢部車度，係幾多錢度啊？就3000幾蚊、4000蚊唔到噶啦，就又平到差唔多成半噶啦。即係香港。打個即係佢水晶蠟都要啊，所以點解我哋香港咁多就嚟消費咧，真係冇辦法嘅，即係無法抗拒啊。OK， 即係幾千蚊落嚟嚇，即係做翻個保護真係好嘅，即係對得住部車啊嘛，好嘛？嗱咁啊就平貴，甚至係再貴啲。我入到嚟我都係堅持，我想黐翻3M，我想黐龍膜都冇問題㗎，佢哋打晒。有晒，因為或者我見你有啲產品喺度開啲箱俾人睇，呢啲觀眾睇都得嚇。咁總之你係揾入口貨或者國產貨點都好，係一定係會平過香港，因為大家明我講咩啦？因為呢度啲租金平啊，人工平啊嚇，因為佢呢度係屬於一個產業園嚟嘅。嗱呢度係龍華嚟㗎，應該我慢慢解釋俾大家聽下。呢度龍華嚟嘅，咁所以變咗呢度咧各方面都成本低，咁所以咪大家咪價廉物美咯，好嘛 ？OK 嗱，其實咧俾翻你先，咁其實咧我除咗咧就黐膜之外咧，咁啊都做咗好多一次嘅大翻身嘅。第一咧，其實本來我之前石仔打到有兩個崩咗嗰時候，崩咗嘅喺呢上邊同埋呢下邊。但而家做完修復之後，有啲睇唔出喺邊個位。我直情揾唔到邊個位，冇錯。嗱，原來咁嘅喎，我又學到嘢喎。嗱，我博士可能因為我好耐冇去整車啦。原來咧，我本來就叫咗話咧，就要成幅玻璃換幾萬銀。哇！原來咧，佢有個最新科技係可以將啲崩咗玻璃可以修復翻喎。我係真係揾唔翻喺邊個位。每整一個位幾多錢度啊？整一個位大概就喺400蚊到600蚊之間。連埋人工連埋料啊！係連工帶料就差唔多呢個價錢。同埋咧，因為點解我哋啲中港車咧，你一換玻璃好麻煩，咩麻煩咧？你睇而家啲我哋啲車同以前真唔同，就黐晒呢啲咁樣嘅嘟卡啊呢啲嘢，你又要掹佢落嚟，又要整翻上去。有啲甚至乎一定要通知翻政府你甩過噶嘛，甩咗要重新激活咁樣。係啊，要重新激活噶嘛。咁所以我一直就好煩惱，咁啊就一路揸車就望住嗰兩點崩咗個位咧，就係好似塊面花咗咁啊。咁嗱，而家嘥幾嚿水搞掂咗啦。咁啊而家大鏡頭都睇到，完全都睇唔到有咩花痕㗎。OK 好啦，浸啊！我博士最中意啦，而家開隻門俾大家睇下先啊。嗱，當然啦，我成個車廂咧揸咗過嚟之後咧，咁我諗相信好多我哋嘅業主咧都我哋嘅觀眾啊，應該
我相信好多我哋嘅觀眾都需要呢種服務嘅。如果大家港車北電，第一就係清潔服務啦。我係成個車廂咧，全部嗰啲蒸汽清洗啊，全部洗過晒嘅。係嘅。嗰個大概如果一架車好似我咁樣嚟做一次深層嘅汽車清潔要幾多錢到大家？深層嘅汽車清潔咧就睇個車況係點樣嘅，大概係喺380到680之間，即係基本頂窿係唔會超過680蚊㗎啦。做一次內籠嘅深度清潔。你知我香港洗一次車都100幾蚊，我知，仲係要買套票。最低啊，係啊，你就咁洗一次就係最3嚿幾、300幾，買套票先跌到去100零蚊。咁啊，當然啦，你嗱比平時啲汽車清洗未必真係入到嚟嘅。咁但係咧，如果你話做一次深層清潔啊，甚至嗰啲叫高溫清潔咧，咁去做晒。咁我當然做晒啦。OK 嚇，咁咧就同埋可以洗冷氣咯，係嘛？高溫洗冷氣咯嚇。咁高溫洗冷氣，上次你同我講話，我幫襯你黐膜送俾我喎。咁係我啲觀眾嚟都送先。可以，冇問題。博士只要係博士介紹到嘅，就絕對係冇問題嘅。咁啊，大家有個通知係，如果博士真係過到嚟到去做服務咧，咁啊，南哥拍咗心口，咁啊送一個深層嘅冷氣清潔俾大家嘅。OK 嚇，咁啊香港都唔平㗎。OK 嚇，咁我做晒冷氣清潔啦，做晒啲咩咧？最重要咧，我就做多咗一樣嘢，就係要型嘅嘢。攝影師影影我個車凳呢個背，靚唔靚仔啊？大家？一共我有5張凳，我都係重新噴油嘅。因為點解咧？如果大家揸咗 Tesla 之後，佢本來係一個黑色令面嘅，揸咗8年花晒。咁花晒咧，我香港 check 過又要噴過又好貴。咁咧呢度咧我就將呢5張凳咧全部噴，我仲要噴一隻咁型嘅色，黃色黃撞藍啊！咁啊幾搶眼啊！好啦，咁啊我每噴一張凳大概收幾多錢度啊？全部而家你收我幾多錢啊？即係加埋拆裝，我哋一張凳背咧就係要700到800蚊之間。700、800蚊，係。你部車嘅話，我就係計你700蚊嘅啫，張凳就3500啊。當然啦，都係嗰個咧，咁啊，因為佢呢度其實都好多人工啊，要拆落要噴啦，咁啊，我而家變噴得好靚仔啫，仲靚仔過之前原裝啊咁樣。OK 嚇，咁啊噴油啊，因為咧阿南哥咧佢就有2間公司嘅，一間公司咧就係專係做呢個汽車美容啦，叫做 OK。美容貼膜。美容啊，貼膜啊、鍍膜啊等等啊，噴油啊啲全部冇問題。另外即係維修車都有做㗎。咁咧，我哋下晝嗱，其實呢個龍華一陣間咧，我哋就會去嚟得龍華，一定要去個地方叫一方城，一定去嗰個吃喝玩樂。OK， 咁我陣間會去嗰度食飯㗎嘛。如果可以，就拍埋俾大家睇。跟住下晝咧，我就去阿南哥個汽車維修廠嗰邊，車廠嗰邊睇睇下咁啊。所以咧，大家如果只要擺低部車，好似我一樣，我又想做汽車美容，我又想有啲濕碎嘅嘢要整埋佢，咁你擺低部車去一條龍服務，嗱呢個係最好嘅。如果唔係，我又揸嚟呢度整車，又揸去嗰度，就非常麻煩。同埋我記得之前咧，我呢度咧係撞凹咗嘅，呢個好似呢個位啊，就差唔多呢隻位呢個位撞凹咗啊。咁而家大家見到完整無缺啦，咁咧其實就佢所以頭先我講咗咧，佢係會同你做埋，即係譬如你撞凹啊、噴油啊呢啲，可以同佢做翻晒嘅。呢度做咗幾多錢度？呢度嘅話，因為係做嘅無痕修復，處理咗之後咧，原來嘅油漆仲喺度，即係冇破壞。我明你講咩啦？因為咧，其實而家最新嘅技術咧，就係唔需嗱，以前傳統就係拆落嚟，揼翻晒佢，又要抿灰，重新噴油，咁啊大件事咯，成隻嘢拆落嚟，仲有咁一定唔平。咁而家呢叫做咩？無痕修復。無痕修復，佢揾啲辦法吸佢出嚟㗎，好鬼勁，之後吸佢出嚟揼翻平喎。咁而家話大家完全係唔知道係之前有撞過嘅，完全係平滑。咁加上我之後就仲要黐埋呢個貼膜啊嘛，咁所以其實係完全係回復新嘅一樣。OK 嚇，咁啊你要準備好喎，因為我弟弟而家揸緊部車上嚟。OK，我弟弟嗱阿 Wilson 咧，亦都掛到個中港牌啦。OK 嚇，咁咧就因為都有好多觀眾問留言點解博士你都可以申請到中港牌？遲啲我開一集講俾大家聽下。咁而家 Wilson 部車都揸咗掛到個中港牌啦。佢話咧揸部車上嚟又係同我一樣做汽車美容，同埋有啲好似換胎鈴添啊，係咪佢想？係佢有想換一款國內比較火嘅一款胎鈴。係啊，佢都要求好高㗎。係明白。咁啊，遲啲如果 Wilson 上嚟都拍俾大家睇啊！咁啊嗱，記住啦，嗱我哋啲觀眾啊，咁啊我哋啲老友咧，全部咧就服務好啲嚇。咁咧大把生意啊你。OK 嚇，咁咧做好啲，咁啊價錢我收我哋優惠啲咯嚇。係。好，咁晏啲我會同大家講講咧，如果嚟呢度點樣嚟嘅 ？OK 嚇，咁啊起碼嗱，而家大家呢度順便睇睇啦，你見到都黐，呢個都係新黐上去㗎。呢個係新黐完嘅，黐完嘅顏色嚟㗎喎。係呢隻黐完顏色，本身佢係一部黑色嘅車。黑色嘅，然之後黐咗隻藍色。好 sharp 喎，好搶眼喎，好乾淨。呢隻叫做咩色啊？呢隻叫？呢隻叫士藍。爵士藍。係。好型啊！同埋我睇落咁好似有少少變色咁嘅咯。
喺燈光下邊有少少好靚仔啊，係 OK 啊，咁啊呢架話呢架肯定應該女士嚟嘅，女仔嚟嘅，呢架顏色鮮豔啲啦，同埋你睇佢個車廠咧，全部咧好乾淨啦，係無塵咯，咁啊隔離係洗車啊，咁啊大家觀眾行一行，我哋參觀一下好嘛？好啦，一陣間再見你啦 ，baby。嗱，其實佢整體呢度咧就喺龍華嘅一個喺個工業城裏邊嘅產業園裏邊嘅好。咁呢度第一好多地方泊車啦，好乾淨啦，哇望到樹有山添啊！咁啊洗車佢有個洗車屋喺度啦。咁當然啦，你嚟洗車都得嘅，淨係嚟洗車得嘅。咁啊當然你嚟整車維修，佢同你洗埋部車啦。哇，老闆你生意做得好大喎！車體洗護、無塵貼膜室。咁同埋嚟到呢度咧，如果你話即係唔係好多嘢整，可能少少時間咧，咁其實呢度側邊都好多餐廳，大家喺度食下嘢啊，坐下，佢裏邊有電視睇，有得打機，係嘛？咁咧就可以都得啊。好，睇睇你呢個休息室，客戶休息室。嗱，呢啲就係界出嚟啦，係界出屋嚟嘅，為主就係界隱形車衣嘅，因為好多客戶就係擔心我哋喺貼膜過程啊，會係因為要用到刀嘛，用美工刀嘛，驚界親部車漆，咁就會有啲係要求我哋唔好喐刀，咁我哋就會用呢部機將個膜全部界好，專車專用界好，然之後直接黐上去咁樣，避免整花個客戶部車。客戶嘅車係咁樣嘅，係好好。不如趁呢個機會解釋俾大家聽，做呢個貼膜有咩嘢嘅功能？即係點解做貼膜？除咗貪靚之外，貼膜嘅話咧，佢其實就係即係以前鍍膜、鍍晶嘅再升級嘅產品，因為佢實實際係一張好厚嘅薄膜喺度嘅，咁佢可以比較持久咁樣去防護嗰啲外界嘅嗰啲污漬啊，咩雀屎啊，或者好似我哋廣東呢邊咪落雨比較多嘅，係我哋嗰啲水漬滲喺車室上邊係好難打理㗎嘛，酸性啊嘛，咁如果你係貼咗膜，嗰啲酸雨滲喺膜上邊，個膜一搣，你車室又係新新正正啦，又唔使成個車室你要重新再拋下光咁樣，嘥咁大功夫，係相對嚟講費用都低好多，又慳時間嘛，係嘅係嘅。咁同埋咧如果我貼膜咧，咁譬如我真係有損花嘅時候咧，你哋個保養有冇㗎？我哋講嘅保養係分兩種，第一個咧就係整邋遢咗，我哋有專門嘅嗰個深度清潔嘅，我哋有專門嘅產品，即係污糟咗，你有專門去再做翻清潔。然之後如果係揩損咗咧，我哋就可以同朋友咁樣就一幅一幅嚟嘅，一幅幅換咯，係一幅幅換，而且時間又好短，基本係換一幅膜係唔會超過2個鐘頭咁樣嘅，係就比朋友就慳好多嘅時間，係同埋唔使咁貴啦，係唔使咁貴，係最緊要係真係一時間慳咗落嚟，依家就係人工貴嘛，你時間慳咗落嚟，費用都低好多，係啊。咁呢度寫到啦，提亮咧，即係架車會更加靚啦，防腐頭先講咗咧，雨水係酸噶嘛，咁啊甚至乎喺你噴嗰隻膜啊，有啲係可以增加你顏色，譬如啲藍色你可以喂個顏色我再鮮啲深啲。咁啊睇大家自己喜歡啦嚇，咁我都係有試幾次嘅。以前我有另外一部車喺香港 ，OK， 咁咧就即係啲朋友香港部車，佢有時真係即係拍漆刮花少少咧，佢就以為咧就已經刮咗個車身，但係後尾佢一換咗個膜之後，原來車身冇事嘅，因為佢都有個厚度咧，其實都真係有個防刮嘅功能㗎。咁所以就即係如果你話而家以咁嘅價錢，我覺得黐咗佢咧就真係着數嘅。OK， 好。好啦，咁啊再參觀下呢度。咁如果大家嚟到咧，嗱呢度啲玻璃紙嘅係啦，黐玻璃係玻璃就你知啦，就防紫外光啦，係防紫外光隔熱啦嚇，咁啊一定有㗎啦呢啲。咁啊當然啦，有好多牌子真係任嗱，我睇過我第一次嚟嘅時候，佢個牌子就多過香港啲車行嘅 OK 嚇，咁好多牌子俾大家選擇，同埋親眼睇到啲樣板啦。同埋有一樣好佢哋咧就即係佢哋有好多相片啊。就啲車咧黐咗咩色，黐咗咩色，究竟效果點啊？係嘅，咁全部有晒上邊味，但係基本乜嘢嘅款式嘅車，乜嘢顏色都有晒。其實我上次呢個顏色咧，你都係俾咗啲樣板我睇。俾咗個樣板嘛，俾咗啲相睇嘅。OK， 好。咁啊，大家嗱，如果大家擺架車過嚟咧，喺呢度休息下啦，好多樣板啦，有得打機啊，有電視睇啊，哇！你啲樣板真係多到不得了啊！嗱，呢個就係我揀嘅牌子啊。不過而家流行都係啞色嘅。係啊，因為大家睇亮色嘅睇得太多啦，睇厭咗啦嘛。乜嘢都要講流行嘅真係。如果真係有一個汽車服務再趁尾講一次，下邊個二維碼一掃入去，我哋即刻有人咧同你對接㗎啦，好嘛？咁啊，大家可能想知道究竟我點樣安排架車過嚟啊，同埋啲報價收費點樣咧，全部一清二楚講俾大家聽嘅，好嘛？好啦，咁咧嗱，咁啊大家肯定好想知道如果嚟到呢度，究竟我哋點樣嚟啊？同埋呢度譬如我哋有冇附近有咩玩啊？
龍華咧就真係精彩嘅，因為龍華近呢幾年發展得好好啊嚇。係冇錯。嗱咁啊，南哥好勁啊！其實咧喺深圳咧都有好幾個分店啊，不過呢間嘅規模係最大同埋最新，我啊中意嚟呢度，因為其實我係揸得架車嚟啊，咁啊嚟龍華有呢度吃喝玩樂，又可以擺低架車俾你搞，咪幾開心咧，係咪啊？咁啊，所以咧咁啊，如果大家話啊，如果你想知道多啲嘅資料，下邊留言俾我啦。OK， 咁啊晏啲我就參觀你個維修車廠，好嘛？ OK， 一陣間見，唔該晒你先。OK， 好。